環島之旅嘅最後一日啊，咁緊張興唔興奮啊？出發先興奮噶嘛，係嘛？而家咪出緊發咯。環島出發先興奮噶嘛？哦，有冇啲唔捨得先？未去到唔捨得，做咩做結尾啊？都未完咁樣。唔係啊，都姐係咁噶嘛。哦，係咩？咁有咩想分享先？未有住。我哋今日最後一嘅行程咧，就喺呢個東北嘅海岸線度遊走啊，去呢個最東邊嘅燈塔啦，跟住去一個好神秘嘅海域啦，同埋入去基隆市睇一睇嘅。最東嘅燈塔，我話去過最北嘅沙灘。係。跟住去最東嘅燈塔，咪去過最南。爭最西嘅嘢啫喎。最西嘅嘢啊？你咯。咁即係齊啦，開車啦。其實最西邊我都想去嘅。最西係咩嚟㗎？最西應該係金門啊湖。哦，咁好難去。都係搭火車。火車如果得嘅話，咁2024就真係去到台北㗎啦。其實我想入油啊。哦，入油咯，轉唔轉到去㗎？嗯哼。前面仲有咩油站啊？因為而家得返1/4。哦，係咩？冇錯，真係得返1/4啫。即係嚴格嚟講，由台東嚟到呢度已經用咗3/4缸油啊！如果我哋駛入嚟個東北角嘅海岸線啊，啲人環島啊，但係冇背囊嘅，應該唔係。唔係啊，可能因為有啲單車徑咧，就係玩呢個東北海岸咧，踩完啲踩翻去基隆咁樣咯。呢度係啊，轉入去。係啊。係呢個石頭啊！呢度冇牌㗎，就嗰個位咯。食飽啲喎，因為等陣我哋要行山嘅。嚇？你去上燈塔好易啊？call 架直升機嚟啊！唔該。我好似聽到直升機嚟緊喎。直升機就冇啦，但係使乜行啊？我哋有揸車噶嘛，揸車上去咪得咯。嚟到最東面嘅燈塔啊，我哋可以睇到龜山島啊。然後眨下眼，我哋就嚟到火焰山嘅觀光坪啊。呢度最吸引我嘅呢，就係呢一片養殖池啊。聽聞裏邊係有狗熊啦、鮑魚啦、海膽啊，唔知我頭先食嗰啲係咪都係喺度拎嘅呢？轉下眼，我哋就嚟到新北市好神秘嘅海域喎。驟眼睇，咪好似青山公路冧完山泥咁咯。但係其實佢係黃金瀑布礦區流出嚟嘅鐵質嚟嘅。由於呢隻鐵質係唔溶於水嘅氧化鐵啊，所以就累積咗喺呢個海灣裏邊，形成咗陰陽海呢個奇觀啊！話口未完，我哋就已經嚟到基隆市嘅市區啊！嚟到基隆，梗係去呢個彩色街屋度打下卡啦。個個都影到咁靚，我就唔信我影得唔靚啦。拍咗先算，剪咗先算，上咗先算咯。我得啦。冇啊冇，大佬冇啊冇啊！經過6日嘅環島，先發現自己呢1年嚟浪費咗好多時間留喺台北，差啲連自己都唔記得咗。嚟台灣都係想感受下台北以外嘅生活，擺脫一下淨係得返工放工嘅人生。揸住架車兜咗一圈，又返嚟台北，發現全世界都有觀塘老母。塞下塞下，咁就天黑；塞下塞下，咁就1日。夠啦，我係講呢把聲夠啦，錯夠啦，壞過婉婷啦，
翻嚟啦，睇咗5分幾鐘，仲未瞓着都算俾面啦嘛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行法都要6日，係啊，我哋已經係 skip 咗好多嘢。我哋真係儀式上真係咁樣兜咗一個圈嘅。係啊，你開車多咗個圈嘅就要做。係啊我覺得我哋車遊嘅真都係冷門啲嘅景都想去下咯。咁去熱門嘅地方都可以好冷門咁做啊！落雨嘅白朗大道嘅去過未咧？其他人未必去過啊！咁啊係。係啊，叻啦叻啦，係咪講咗你心裏邊嗰句呢？係又好，唔係又好，行埋淡水呢個漁人碼頭，咁就正式結束6日嘅環島之旅啊！拜拜。等陣先，我拖住個車頭先。咩啊？再閂翻。黐線！